一個充滿好奇嘅警察啦，咁所以佢就自己查呢單案。佢佔咗一個好重要位置，就係一個同觀眾大家一齊起步咁啊，一路去探索呢部電影嘅一個進度，一路去揾線索咁樣。就算你要證實佢嘅想法啊，你唔可以用呢個原因去決定佢哋嘅生死㗎。今次我做嘅角色同我以前做嘅有少少唔同，因為以前都係做一啲比較斯文啲啊，又或者比較大路少少嘅角色啦。今次我做呢個角色會比較不修邊幅，比較咧啡啲啦。咁又留鬚啊，然之後又中意食餅。食餅係我同導演諗到一個嘅小動作。咁成日都會食餅啊，搞到啲手污糟邋遢啊，全部都係朱古力咁嘅。葉 Sir， 包餅係咪你㗎？唔該。但係調翻轉阿嬌咧，就係一個好中意乾淨啊、好潔癖嘅人。咁就好得意就睇到我成日同佢喺部戲度走嚟走去，一個都幾污糟邋遢嘅人，同埋見到阿嬌一個好似好中意乾淨嘅人，好似有少少 odd couple 咁樣嘅一個效果啦。你知道咗翻入嚟睇呢件事嘅主謀，我知你一定好唔開心，所以我送呢樣嘢氹下你。我就希望你可以將痛苦嘅思想放到另一個地方。譚耀文係一個心理系嘅老師啦，即係發生咗一啲自殺事件之後，佢就幫呢班女仔去做啲心理輔導。佢就係好相信地獄論呢一樣嘢嘅老師啦。你係咪覺得呢個世界正啲啊？你問下你自己嘅心係咪同你個樣一樣咁正直啊？咁佢好叻催眠嘅，有一隻腳係要拐嘅，拐下咁行嘅。我覺得同阿譚咧都好投緣嘅，大家都係姓譚。咁再加上我哋 share 咗好多大家一齊中意嘅嘢，大家都中意聽音樂，大家都一齊中意睇戲。咁我哋拍戲嗰陣時候，就成日都會攞一啲 DVD 翻嚟俾導演睇啊，又或者俾阿譚睇啊，希望大家去研究下有啲咩新嘅演繹嘅方法啊咁樣。我中意你咁講呢句。睇到呢個劇本嘅時候，我覺得好新鮮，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又係一個新嘅嘗試咯。做咩你？最近神不守舍咁，咩事啊？我四周圍行陣，一陣就返。Maggie 都係第一次拍戲，佢嘅角色係直腸直肚嘅。第一次拍戲，既興奮又緊張。咁我同戲入邊嘅角色 Eva 最大嘅一個共通點咧，就係我同佢一樣都係咁開朗咯。導演揀呢個角色係揀得好啱啦，我覺得好適合做呢個角色啦，所以都發揮得好自然。好 innocent 嘅女仔，好容易 approach 嘅女仔。你唔係玩緊電話交友啊嘛？好啊！始終第一次拍戲啦，咁我就喺拍之前咧，亦都有同導演傾過啦。咁佢都俾咗好多資料我，到底情緒病、精神分裂嗰啲其實係點樣嘅一回事。聽完導演講之後，了解咗多啲，就冇之前咁空泛咯。對我嚟講最難忘嘅咧係鬼樓記嗰一場，成個氣氛俾佢哋營造得係好恐怖㗎。我想喺鬼樓前面影張相啊，你幫我啊！